Okay. Good morning everyone。今日係我哋 English program 嘅第二堂。今日嘅題目係 Culture and Celebrations。首先 culture 咧係文化。你呢啲圖案見到唔同嘅國家有自己嘅文化，同埋 celebrations 就係節日。咁我哋之後會講解一啲英文嘅 vocabulary，唔該你哋喺個本簿寫低呢啲英文嘅詞語同埋中文嘅翻譯。OK，我哋第一個字係 tradition，中文就係傳統。大家可唔可以有人答下？我哋中國有咩傳統？好，諗到嘅小朋友可以去到前面嚟回答。好，Angie，衝過去就我放低可以照講鏡頭呢度，我就得噶啦。係可以講的。OK，端午節會食粽。係啦，我哋之後會講呢個端午節食粽。端午節係叫 Dragon Boat Festival。Speaker notes。呢個就係端午節嘅英文啦，Dragon Boat Festival。OK，大家寫低呢個詞語。好，如果大家寫完嘅話，就去第二個詞語啦。大家是不是快寫完了？沒有，沒有。哦，那行，寫廣東話。好，大家寫完未？好，慢慢嚟。大家寫完之後可以舉手。好，OK。OK，咁我哋到第二個詞語啦，ritual，大家跟讀一次 ritual。係啦，咁喺中文嘅呢個意思係儀式。咁大家可唔可以諗下中國文化有咩儀式呢？咁你諗食到嘅又可以去到前面講，係啦。咁嘅儀式，邊個完第一個落時講？我哋俾一個例子，就係可能中國文化會喺飲茶嗰陣時候會斟茶俾老一輩，呢個就係一個儀式。或者喺清明節去數木，數一啲亡者嘅墓咧，呢個就係一個儀式，一個 ritual。大家有咩第二啲 ritual？大掃除。係啊，新年。大掃除就係 sweep up，就係 clean 個 house。Sophie。咁大家寫下呢個字先，儀式呢個字同埋 ritual 呢個翻譯。我哋寫完咗啦。
之後咧就 spring cleaning。你中意？嗰啲你瞓。OK，咁如果大家寫完就舉下手啊。OK，咁我哋 move on。Sophie。咁我哋會俾你哋睇一啲圖案，咁你哋係睇嗰啲圖案之後，睇下係形容緊邊個節日。咁第一個你哋覺得呢個係咩節日啊？咦，好多小朋友都識喎，一係你哋一齊講好唔好啊？係啦，啱啦。係。咁我哋見到，OK，咁你哋見到呢啲小朋友揸住呢啲係叫咩啊？ Red packet。係啊，啱係 red packet。咁我哋叫 receive red packets，即係收嗰啲利是。咁呢啲一家人喺一齊係叫 gathering。同埋你見到佢哋喺度食緊飯，就係叫一個 feast。咁你哋喺本簿度寫低呢啲詞語。第一，Thanksgiving。紅包利是。OK，大家邊個寫完舉下手邊個寫完舉下手？ ？OK，
睇落嗰種四分，慢慢嚟。仲要少少時間嘅。咁大家見到我哋寫呢個句子就係點樣用呢個gathering 呢個字啦，可以咁樣用。例句啦，例句例句。哦，你所寫可以寫嘅。咁你哋睇唔睇到我個句子嗰啲啊？好得啦。你完嘅又可以舉一舉手俾老師知道啦。好，咁應該都仲有幾位時間嘅。好。咁而家大家係咪寫完啦？少少，可能實在有香港，可能。
咁輪到呢兩張相咧，你哋覺得呢個係咩節日啊？頭先講過嘅英文所以我跟 Angie 有咩有提到嘅？請問係咩啊？Dragon Boat Festival。係啦，啱啦。OK，右下角呢張相係咩活動啊？係啦。咁我想問你哋，呢啲 Dragon Boat Races 同埋食種子呢啲係咩？屬於啲咩？我哋頭先教過呢個字，係屬於我哋文化嘅咩嚟㗎？係傳統，又可以係儀式，譬如呢個爬龍舟，呢個 Dragon Boat Races 就係一個 ritual 嚟嘅。OK，咁如果大家識就 move on。咁呢張相係咩節日啊？係，咁我哋 Christmas 嗰陣時候，我哋會 exchange gifts，大家知唔知道 exchange gifts 嘅意思係咩？係，好。咁仲會裝飾呢個聖誕樹，就係叫 decorate the Christmas tree。decorate 就係裝飾。如果唔識嘅話就寫低，如果識嘅話就唔使寫啦。OK，咁 let's move on。咁最後一張相係形容緊邊個節日？嗯哼，咁 Halloween 你哋會做啲咩？係，中文係咩呢個？係啊，攞糖。大家寫下呢個 trick or treating。跟住喺喺 Halloween，我哋仲會 dress up in costumes。大家知唔知道 dress up 呢個字係咩？扮靚，扮靚，扮鬼扮馬，扮鬼扮馬，可以咁做啲。係啦，就係打扮，dress up 就係打扮。裝扮。咁大家知道喺 Halloween 嗰陣時候，people will dress up in costumes。佢哋可能打扮成一隻鬼啊嗰啲，或者一隻
書嘅人，咁呢啲就係 costumes 嚟嘅，就係服裝。好，咁大家係咪寫完啦？仲爭少少。OK。中文係有啲我哋可以先寫嗰個英文。好，咁我哋會繼續啦，Sophie。咁我哋依家會播呢個 video，咁你哋留意下你喺個 video 入邊見到啲咩啊？呢個video 係關於一個喺印度好多人慶祝嘅一個節日。It's party time in India. Millions are celebrating the festival of Diwali as dazzling and colorful lights lit up homes and streets. The Hindu festival symbolizes the victory of light over darkness and is also a national holiday across India. Diwali is typically celebrated by socializing and exchanging gifts with family and friends. Homes are cleaned, new clothes are worn, and prayers are said. Many homes also light earthen oil lamps or candles, and fireworks are set off as part of celebrations. But every year the celebrations are also tinged with worries over air pollution, as fireworks cause toxic smog that sometimes takes days to clear. New Delhi is particularly hit by this problem and is usually shrouded under a haze a day after Diwali. Nonetheless, people still burst crackers. They celebrate, they enjoy, and they make a merry.
大家可唔可以舉下手睇下，你頭先睇到啲咩或者聽到啲咩英文詞語？ firework 係 fireworks。仲有見到啲咩？我冇見到啲。或者有冇聽到我哋頭先有教一個詞語，佢哋有講咗好多次嘅。解釋少少。唔係先填，我講 festival。講大聲嗰個時就。係啊，就係啱啱講我哋 festival 嗰個詞語，就係呢個係印度嘅節日係叫 Diwali，就係呢個排燈節。咁你哋啱啱講係見到啲 fireworks 就係煙花，咁佢哋仲有一啲裝飾咧，係例如一啲 candles。同埋頭先如果有留心聽嘅話，咁佢哋有講過 exchange gifts 呢個字，我哋頭先教咗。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會讀一個首詩，係關於頭先嘅節日，呢個叫做 Festival of Lights。咁我哋會每段讀一下，我哋想你哋可能每人讀一句，從右邊開始，每人跟住讀完一句就到另外一個人讀。右邊開始咁就會呢邊個先呢邊。好，咁就可能要話係你讀第一句，咁就要錄。Festival of Light。嗯哼。就得咧。To all。With happiness to all。我哋會唔會一齊讀？可能會易啲嚇。哦，OK，咁我哋一齊讀。With happiness To all and and sorrow to none. sorrow to none. Festival. The festival of lights. Diwali has come. 咁我哋依家會分析下呢啲每一個句子係講緊咩。咁首先有冇人知呢個 happiness 係咩？你講啦，開心。係啊，咁呢度話 with happiness to all，即係解話大家都好開心，呢個節日入邊大家都好開心。跟住sorrow，大家有冇人知道 sorrow 嘅意思係咩？呢個字 sorrow。
嗱，sorrow 就係 happiness 嘅反義詞嚟嘅，咁 sorrow 就係好唔開心，就係悲傷或者傷心 sorrow。佢有冇人諗到呢個 sorrow 嘅同義詞係咩？都係形容傷心嘅。英文有咩同義詞係講傷心？ sadness 係啊，sadness。咁 sorrow 就係 sadness 嘅意思。咁佢話 and sorrow to none，即係冇人係唔開心嘅。呢個節日全部人都開心，冇人係唔開心嘅。OK，Sophie。之後咧，The Festival of Lights 就係呢個首詩嘅題目，就係講呢個節日係好多燈嘅，都係叫 Diwali。咁 Diwali has come，咁 come 呢個字就係即係好似嚟到，咁呢個節日嚟到。咁我哋繼續讀第二段啦。先係 Three shine。 When it comes lights, the festival to all delight. The festive lamps to all delight。 The festival to all delight. 係啦，讀得好好。咁我哋會分析呢個啦。咁呢個 The Streets 就係講嗰啲街，之後 shine 係好似閃，好似你睇到呢度，左下角呢個相係嗰啲streets 入邊有好多燈。咁 with candles light 就係啱學過呢個 candles，呢個就係蠟燭，light 都係講呢個光。咁 the festive lamps 呢個好似嗰啲節日嗰啲燈 to all delight。咁有冇人知呢個 delight 嘅意思係咩？咁 delight 都好似啱啱嗰個 happiness 都係一樣，即係令到個個都覺得好開心。咁呢個節日最重要嘅係好似呢啲光同埋開心。咁如果我哋想講我好開心咧，可以話 I am so delighted，就後邊加個 e 同 d 咁樣，就 I am so delighted，我好開心。跟住 delight 佢自己就係一個名詞嚟嘅，就係大家嘅幸福咁樣。OK。咁繼續讀第三段啦。Children are out wherever it has. The diverse sunlight looks them all friends. 係啦，咁大家有冇人知道crackers 係咩嚟㗎？睇下啲相。跟住佢講，即係嗰啲手拎住嗰啲煙花。係啦，呢啲煙花仔呢啲就係 crackers 嚟嘅。咁佢話啲 children 啲細路仔就有住呢啲煙花仔喺手中啦。跟住 the fireworks sound like musical bands。咁佢話啲煙花咧聽落去咧 sound like musical bands。有冇人知道 musical bands 嘅意思係咩啊？使節奏好吹。music 係人情音樂，咁 musical band 加埋咧係咪淨係啊？即係好似 mirror 就係一個 musical band 嚟嘅。組合。樂隊。係啦，樂隊。咁佢話啲煙花聽落去就係好似啲樂隊咁樣。咁呢個咧用一個我哋全部識嘅嘢就係 musical bands 嚟解釋呢個 fireworks 咧
或者 make 一個 comparison，即係兩樣嘢一齊比較，話 sound like 咧，呢啲係一個技巧嚟嘅，英文嘅技巧係叫做simile，即係比喻。比喻係啦。OK，咁大家記得寫呢個 simile 等於比喻，喺寫作嗰陣時候可以用呢個技巧，就好似呢篇文咁樣用咗 like sound like。OK，咁而家讀呢度第4段啦。咁首先呢個 everyone 就係叫大家，之後 exchanges，即係好似啱啱講 exchange 嘅。交換禮物，同埋交換我同埋糖。係啦，好叻啦。跟住 with love，有冇人知 love 係咩啊？愛。係用愛 each one，即係每一個人。之後最後係 to other greets，有冇人知呢個 greets 係咩啊？非常嘅，睇下有幅圖係嗰個圖。呢度就係 greets 拜拜。 greeting。非常人。係啦，每一個人都好愛大家，之後係互相打招呼。有愛心嘅打招呼。OK，咁最後一段讀一次啊。第一個字係 triumph。好，咁呢個字咧就係 triumph。triumph 嘅意思係勝利或者係啦打敗，就係 triumph。咁而家佢話 good triumphed over evil，咁即係咩？即係 triumph 係勝利。有冇人知道 evil 嘅意思係咩？相反嘅。係 good 嘅相反。真係好犀人咧。係啊，bad，但係 evil 係更衰嘅 bad，係好似我知嘅意思係咩？係好似好邪惡嘅 evil 就係邪惡。喺個 shows 入邊咧，個 good 打敗咗個 bad 係啊，就係咁樣。好似我哋上堂教嘅嗰啲 antagonist，就係嗰啲壞人咧，就係嗰啲 evil 嘅人啦，就係邪惡嘅人。咁佢就話 the good triumph over evil，即係呢個 festival 排燈節咧，係代表一啲好嘅嘢打敗一啲唔好嘅嘢。跟住佢最後嘅 sentence 就係話 Diwali the festival everyone knows。咁呢個句子係中文應該解咩啊？呢一個節日人人都知。人人都知。係啦，啱啦。OK，咁我哋如果大家都明白呢個詩咧，我哋就去到我哋今日要做嘅嘢啦。咁而家咧，你哋每一個人都要畫一個5幅圖畫嘅漫畫，係你啱啱讀嗰首詩就係呢個排燈節，呢個 Diwali 入邊會做啲咩活動，同埋要加5個英文字，好似啱啱學嗰啲 festival 或者或者 candles。可以就5個句子，英文句子，係根據我哋頭先讀嘅嗰首詩，我哋記得下排燈節會做啲咩，跟住會有啲咩嘅景色，我哋就畫出嚟。咁我哋有啲examples。呢啲例子你哋可以睇下，例如呢度可以畫一啲相，之後上邊寫嗰啲英文字同埋句子。
嗰啲句子應該係解釋你畫嘅嘢嘅。譬如呢度話 handing out red envelopes 係解釋翻呢度係交紅包。我哋只需要你畫5個方。頭先話咁，我好似有做啲乜嘢㗎？啲小朋友係攞住啲咩？有幾個？冰箱。大家都諗下嗰首詩人講嗰啲咩？唔知係嘛？跟住先講緊啱啱先有啲攞住會發生。跟住同埋條街嗰度係點㗎？有冇係有啊，第一個佢條街係好閃發唔。係畫七㗎，你中意啊？我知你例如係啊，嗯你想到最先你記得嘅你就畫咯。句英文點解冇錯？咁你呢個句你即係呢個知識嘅句。可以啊。咁但係如果你覺得有啲貼切嘅，咁就常用個英文字咯。你哋可以睇。嗱，呢度就係頭先我哋講排燈節會做嘅嘢，可以參考翻呢啲字同埋圖畫。第一句就係所有人都好開心啦，啲悲傷就冇人係唔開心嘅，悲傷就係常要嚟咗佢哋啦，因為要聽係咪錯？都唔開心，即係點啊？全即係點？你就畫翻啲，我哋啱啱介紹啲首詩入面嚟講，都排燈節，大家會交換禮物，會有啲煙花喺手，咁你就會將佢畫出。交換禮物你就畫兩個人，佢哋手上面捧住禮物咁樣交換嘅一個嘅畫面。咁可能話with happiness to all，咁就係所有人都開心，你就話好多個笑哈哈咁樣咯。我畫緊一個攤位嘅。好啦。將首詩咩佢哋？跟住 the streets shine， 然後就話 no one so 咁 far。啊，攤位嗰度有睇成隻蝦蝦。可以啊。我聽我講嘅，你話畫花咁樣都可以㗎。我就話一個風車，即係手捧住呢款車嘅。大家都睇下自己抄嘅啲單詞有咩獎勵？你哋抄咗啲乜嘢講咧？慶祝佢唔識生活，慶祝佢中午用7時佢啲英文。celebrate。先緊黃嘅，唔識我飲咗。畫後畫畫。你話我都係少少，即係唔係咁要平，但係好難先出翻。
學佢英文整齊，咁就而家堆埋一齊全部。我中意打斜滑嘅，有自己嘅床。例如 嗱你 is 嘅話咧，後面就要加翻 ing，celebrating 就表現就 ing，變就表演。It is celebrating。你可以再畫多3分鐘，咁就未畫完都唔緊要，佢第一出翻去呢個係功課，唔可以睇。我好第一間。我同你哋講下呢首詩嘅中文係咩好唔好啊？唔使啦，都記得啦，係咪？你哋就懂得咯有冇張工作紙可以即係印翻呢個？因為我哋會記，我哋 sorry，可能10個人。我識清楚啲啦。哇！咁咧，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可能大家未畫完嘅咧，咁就留翻去跟稿翻屋企畫啦，咁就可以下一堂嚟嘅時候就帶翻嚟啦。咁咧，Amici 咧都提早大家啊，可能我哋都唔記得咗呢首詩話寫緊啲乜嘢喎。咁啦，姐姐咧就而家就幫大家整緊呢一個，咁陣間就會一人一份去拎翻去啦。係啦，咁大家可以再等多一陣。
The street is the street is the same. So you kind of select. Yeah, but最近我的买一下。你想分流叫咩話？哦，燈籠啊，燈籠，燈字識唔識寫啊？要寫係寫英文嘛？英文啊？我係咁啊！我話我想等一下，我即係諗下叫咩？你等我等下。係咪仲有一個寫？嗰個寫晒嘅。好，所以頭先入邊嘅廣告嘅喎。可以啊。你即係佢話俾人S 嗰個係咪大家時間啲 pass 上邊，即係 dress up 之後喺度行？好，咁可以睇。好啊。你係咪想寫燈籠啊？Lantern 係咪？Lantern LANTRN 用咗嗰個10張。LAN 我幫你寫。寫喺係是不是燈籠啊？咁其實大家同記得咧，是不是這個？啱啱未幫我寫埋晒嗰個。Lantern 係同喺度擺嘅事。好，咁咧，我哋今堂都差唔多啦。老師有冇其他嘢要同佢哋講啊？或者係想溫習今堂啊？我哋同老師講多謝啊！多謝，多謝老師，多謝老師，拜拜。拜拜。拜拜。